係咪好有感覺啊？好有嗰種真實嘅。今日整一個好好食嘅南瓜西米，幾乎係未有嘅，或者外邊都好少有嘅。你唔信可以出去出邊嘅乜乜店嗰度睇下有冇南瓜西米。廢話唔講咁多，去片嗱，呢個南瓜西米咧，首先咧就要買呢啲瓜，咁就去皮啊，求其切就得噶啦。嗱，水過面咁樣煮滾佢就調小火，搓爛佢。而家咧就煮西米啦，西米咧就要買啲唔大唔細嘅吓，唔好太大粒啊，好恐怖啊！太細粒佢就唔好睇喎。咁呢啲唔大唔細，西米係唔需要洗嘅，水滾先可以放落去。如果凍水放落去咧就和晒，失敗晒吓。嗱，西米咧就煮到咁嘅情況就得啦。第一時間就倒咗佢出嚟沖水，沖到佢降溫。嗱，沖乾淨勁乾水啦，就裝住佢。嗱，南瓜泥，再加入西米，溝埋佢煮下佢，再加入少少嘅白糖。南瓜西米搞掂啦。咁就可以出餐啦。呢一碗就係椰汁南瓜西米，比較係健康乾淨嘅。城市人係好中意食嘅，因為五穀雜糧啊嘛。嗱，食嘅時候咧就客人係咁樣啊嘛，一撈起佢，係嘛？係咪好有感覺啊？好有嗰種真實嘅嗰種種出嚟嘅材料。南瓜係種出嚟噶嘛，啲農民種出嚟噶嘛，唔係半成品啊嘛，所以而家嗰啲人係好中意食呢一類咁嘅產品嘅，好有感覺嘅呢種咁嘅糖水。嗱，嚟到啊，今日整一個好鬼好食嘅，叫做抹茶綠豆糕。主要嘅材料抹茶粉同埋呢啲去咗殼嘅綠豆。嗱，首先咧洗乾淨啲綠豆，加少少水落個鍋嗰度。煮咗啲綠豆先，綠豆咧要煮到咁嘅樣就得啦。嗱，重要嘅場合咧，梗有小綠幫忙嘅吓，咁就將嗰啲煮好嘅綠豆擺佢入去，跟住咧加入適量嘅牛奶，咁又開機打咗佢先。嗱，呢個小綠咧打咗1分鐘咧，就已經打到好絲滑啦。嗱，而家咧開火煮佢，加少少綠茶粉落去，調一調個顏色，一邊煮一邊攪勻佢，加到咁嘅顏色就靚啦。呢個時候又落多啲糖落去，因為呢個係甜品嚟噶嘛，要夠甜先好食啊嘛。跟住煮用佢。嗱，呢啲係開咗水嘅粟米澱粉，咁就加佢落去，攪勻佢。嗱，煮到咁嘅硬嘅狀態，咁就可以裝落去模具嗰度啦。跟住咧攤凍佢，擺入雪櫃。嗱，嗰啲綠豆糕咧，擺入雪櫃2個鐘。全部吸晒出嚟啦！而家咧就滲上嗰啲抹茶粉，嗱，呢個係我整嘅抹茶綠豆糕，試下先吓。好香嘅嗰個原味啊，綠豆嘅原味。佢同抹茶嘅味道咧係好襯嘅，顏色亦都好襯，比較自然嘅味道，清新嘅味道，淡淡嘅香滑。因為我個小綠打到嘅好滑噶嘛，所以咧就加入牛奶落去一齊打嘅。咁咧整體嘅味道係，我個人認為係比較夾嘅吓，比較柔和嘅味。好簡單，大家可以試下呢樣嘢，軟糯香甜嘅
芒果糯米飯。大家好啊，今日我要整一個芒果糯米飯，主要嘅材料有白糯米、芒果、椰汁同埋白糖。糯米已經係提前浸咗1晚㗎啦，咁就洗乾淨佢。咁糯米已經係洗乾淨、倒乾水㗎啦，咁就加啲白糖落去，因為甜品啊嘛，呢啲糯米飯係要做到佢甜嘅。好啦，咁就撈勻佢，跟住就倒啲椰汁落去。撈勻佢，好香啊！嗱，想佢好食啲，加晒落去，好香嘅椰汁味㗎啦。等陣蒸好啲飯就好好食嘅。嗱，啲糯米飯就整好啦，而家開始上鍋蒸熟佢。嗰邊蒸飯嘅時候呢，就切好啲芒果先。嗱，準備好晒啦。好啦，而家打咗啲芒果泥先。開始擺盤啦喎。整一碗糯米飯落去先。跟住就淋上芒果泥。繼續擺上芒果，淋上椰汁，搞掂。哇，顏色好鬼靚啊！感覺好新鮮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，試下先吓，好鬼正。因為我本人比較鍾意食糯米飯嘅，係好清新、好清新嘅口感啊！嗱，睇睇好鬼靚啊！試下先吓，連埋啲椰汁同埋芒果泥，同埋啲糯米飯一齊食。哇！應該嗰啲年輕人比較鍾意，因為呢嗰個味道啊，好清新，好清爽。如果啲芒果靚嘅話呢，就會更加好食啊！成碟嘢取決於材料嘅質量。哇，真係幾好食喎！芒果，哇，正啊！今日又唔使煮飯啦，飽啦。樣嘢掂唔掂啊，老友？好正㗎！今日整一個黃豆粉米麻薯，主要嘅材料有糯米啦，糯米已經提前浸咗水㗎啦，仲有黃豆粉。咁首先呢，介紹一下我個老友小六，用咗8年，依然動力好強勁。好啦，咁就將啲浸過水嘅糯米擺落去，開機打咗啲米漿先，搞掂啦。講咗動力強勁，瞬間就打好啦。好啦，睇下佢有冇渣吓，過濾一下。嗱，動力非常之強勁啊，冇渣㗎，得啲泡㗎咋。所以呢個小六呢，真係冇得彈啊，又平又靚，完全冇渣吓，非常之滑溜啊！
又介紹一下我呢個16cm 嘅奶鍋，咁咧就將啲米漿倒落去個奶鍋嗰度煮滾佢。嗱，要落糖咯，因為咧嗰個黃豆粉咧係淡嘅，所以咧呢個米麻薯咧就要落夠正常嘅甜味先得喎。如果你係淡嘅甜嘅咧，食起上嚟係冇味嘅嚇。好啦，慢慢火煮滾佢。嗱，搞佢快啲，慢慢火，而家得噶啦。睇睇啲狀態，係咪好滑溜咧？嗱，得就倒起佢咯。睇下啲米麻薯幾滑溜，哇，好柔軟。米麻薯咧就裝盤，首先個碟底咧就鋪滿嗰個黃豆粉。米麻薯開始裝盤啦嘛，整一撇落去，一撇唔夠，再整多撇。可以熱食，可以凍食。而家咧就再篩啲黃豆粉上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睇下個柔軟度，睇嘢咯，老友，掂唔掂啊，老友？好正噶，哇，真係好鬼好食啊！嗰種黃豆粉嘅香味，同埋米麻薯嗰種米嘅香糯嘅味，淡淡嘅甜。哇！如果加咗我嗰啲花生米啊，仲更加一流啊，增加嗰種香味啊！而家呢一個嘢咧，就已經係好營養噶啦。正啊！今日嘅天氣啊，特別凍啊！而家肚餓啦，我準備啦，煮一個糖水做宵夜啊！就係雙雪糖水，就係一個銀耳同埋雪梨，清潤清潤。而家咧比較乾燥嘅天氣，嗱呢個銀耳咧就浸咗一下咧，就好快就脹起咁大朵噶啦。嗱咁樣搣開佢大嚿嗰啲，再剪細嚿佢。嗱咁啊乾淨晒啦嘛。嗱咁就落餐加水，你就攞去煮就得啦。我呢隻銀耳咧，我就比較滿意嘅。咁你一般喺嗰啲雜貨鋪買嗰啲各式各樣嗰啲咧，佢顏色比較黃嘅，同埋比較重稱嘅。佢煮嘅時間係需要啲長啲嘅。嗱睇到嘛？我而家係調到咁細嘅火，因為要冚住蓋，要煮夠時間佢先出膠。嗱，我呢個銀耳咧，因為係浸咗2個鐘，所以我而家咧就煮咗半個鐘。就要煮到而家半透明嘅狀態，出膠噶啦。而家嗱焗咗一下啦，落完糖之後焗咗一下啦，咁我而家就見佢都已經好滑溜啦，咁啊裝起佢。呢隻叫做蜜梨，咁咧佢係甜嘅，佢冇酸味嘅，咁就去咗皮先，去完皮咧就去埋個心，因為個心咧又鞋又唔好食。咁你切大啲切細啲就自己中意啦。首先我就中意一開4，唔係一開6啊。開邊再開3，再開3，一開6。嗱呢嚿嘢中間嗰啲就唔要得嘅，你擺落去咧佢係鞋麻麻唔好食嘅。咁你切大嚿啲細嚿啲咧，你就自己中意啦。嗱煮雪梨咧就好快嘅，唔使煮到佢好腍好腍，煮到佢一半腍就得啦。搞掂，加埋啲紅棗茶落去先。哇，咁啊香啪啪咯，食得咯，又清爽又滑溜。由呢個滋潤啊嘅一碗好靚嘅雙雪糖水，哇！你睇下幾鬼靚，顏色又正，呢啲係早茶嘅味道啊，唔係冰糖啊，千祈唔好話冰糖啊，什麼紅糖啊，邊有咁靚嘅色啊？